你無中為之出席呢個貞子 3D 嘅香港首映禮啊！查實咧，你見到貞子會嚇一嚇啦，我哋見到你條4寸事業線都嚇一嚇啊！show 得咁犀利，今年會唔會出下寫真集啊？其實今年都會出一本慈善寫真集。咁係你自己自費出定？唔係，係因為有一個我係內地一個機構幫我出嘅，係一間公關公司啦。其實係咯，咁就幫我出一本慈善寫真集，咁就同內地一啲好top 嘅模特兒一齊出嘅，集體一齊出嘅。咁你今次本寫真集有冇啲咩賣點啊？唔會又係嗰啲咩健康嘅性感嗰啲嘢啊嘛？我入面咧係飾演一個小紅帽嘅，但係咧就係成人版嘅小紅帽咯，係啦。即係乜都唔得，淨係戴頂帽。咁又唔係3級喎。但係隱約現即係性感版咯，性感版嘅小紅帽。隱約會唔會話透點啊？定係點啊？咁大家到時睇下咪知咯。咁我唔可以咁快講出嚟噶嘛，要大家睇先知咯。